你其實對於返工咧已經係再冇任何動力啊，直情係成個人想躺平咗。咁第三個咧就係一個最 worst 嘅情況啦，我哋就叫做 burn out 啦。咁啊 burn out 嘅情況會出現係點樣咧？就係其實當你一個人去到長期沉浸於喺一個焦慮抑鬱嘅狀況情況下咧，你其實對於返工咧已經係再冇任何動力啊，直情係成個人想躺平咗。係啦，咁我哋簡單講就好似躺平嘅狀態，就係無論用任何方法都激勵唔到你，亦都唔會再想返工，成個人咧係毫無焦點啦，亦都係咧成個人毫無方向，亦都係唔想去處理任何一啲工作上面嘅事情，完全提唔起勁呢個狀態咧，我哋就叫做 burn out。嗱，咁啊固之然啦，大家亦都去諗到可以知道啦，其實我前面講緊嗰兩樣嘢，我哋 absenteeism 同 presenteeism個情況咧，亦都未係去到 burn out 個情況咁 worse 嘅，咁差嘅。咁大家可能會想問下，咦？咁究竟乜嘢嘅狀態下會導致我哋會有 burn out 嘅情況咧？咁樣咁咧好多時咧，我哋咧就係用心理學去解釋咧，我哋就係嗰個人長期處於一個習得性無助嘅情況啦。就係意思係啲咩咧？咁我都想分享下咧，我哋有一個心理學家啦，做咗個實驗啦，關於一個狗嘅電擊實驗啊。咁啊，將佢擺喺一個籠裡面啦，隻狗，咁中間有塊夾板嘅。咁隻狗咧就喺長期電擊嘅情況底下咧，佢其實就如選擇咧就唔會再跳過塊板去到另外一邊冇電擊嘅地方。咁啊，佢就選擇躺平啦，任由嗰啲電咧去電擊佢，佢都唔會選擇去跳過塊夾板去到一個冇電擊嘅地方。咁試諗下，喺返工作上面嘅層面上面，會唔會大家好多時都見到自己或者可能自己身邊嘅同事、朋友、屋企人都陷於呢個狀態咧？就係因為咧，其實喺工作上面咧，長期處於一個失敗嘅狀況，或者一啲好不安嘅情況，佢不斷咁樣遭遇到一啲挫折、失敗嘅時候，佢嘅不安情緒、焦慮情緒，佢不斷係提高嘅時候，久而久之咧就會索性躺平算啦咁嘅狀況，咁亦都會導致咧好容易咧我哋會有啲抑鬱嘅狀況啦 ，burn out 嘅狀況。咁去到呢一種狀況嘅情況下咧，其實我哋好多時咧亦都係需要去揾到一啲咧我哋一啲精神科醫生去處理嘅情況㗎啦。咁大家固之然，但係唔想去到呢個情況先至去解決啦。咁所以咧，我哋都想同大家分享下咧，到底我哋應該可以點樣去盡早去處理呢個狀況咧？全邁進係你嘅情緒出口。